以下嚟講咧，想講咧 Tcam 嘅使用方法。咁就如果用 Tcam APP 咧，咁首先咧就要打開呢個開關掣。咁每部機咧個位置咧都唔一樣嘅。咁打開完呢個開關掣咧，咁就佢會轉燈嘅，轉藍色燈。咁然後咧就連接呢個內置熱點，咁就通常都係 F 字頭嘅。如果寫住冇互聯網連線咧，係正常嘅。咁佢要任何權限咧，你就都要俾佢，少一個咧就都會連接唔到。然後咧，我哋去返呢個 APP，打開之後咧，我哋咧就要撳呢個加掣，跟住咧就揀第三個，跟住咧就撳 Next Step。Next Step。喺連接呢個熱點嘅狀態，咁然後咧撳返入去 Cancel，就可以即刻睇到個畫面。咁入邊咧就即時咧可以影相同拍片，呢兩個咧就 save 落個手機度嘅。咁就個缺點咧就係你斷咗個網咧，你就 save 唔到。另外一個方法咧就係你插咗 SD 卡之後咧，其實你唔使理呢個 APP 有冇開㗎啦，佢已經自動錄。然後咧就你用返呢個連接方法咧，喺呢個 SD 卡 file 咧，就呢度咧就睇回帶。咁至於點樣連接屋企 WiFi 咧？咁我哋咧就出返去先。出返去熒光幕呢度咧就撳呢個 setting， 跟住咧就撳呢個 device setting， 咁咧就撳 WiFi setting 咧，呢度揀返你屋企嗰個 WiFi 咧，佢就可以連接即係上網，咁咧你就唔使連接熱點咁麻煩啦。咁另外最常用到咧就係 SD 卡 setting 呢度，咁如果你插咗卡咧，呢度就會顯示個儲存容量係幾多，同埋你想點樣錄法咧都喺度教嘅。大致上就咁多啦。